親愛天父，你係我哋生命嘅避難所，你嘅信實永不改變。你喺聖經嘅話講，你哋要靠耶和華而喜樂，佢必堅固你哋嘅心。今日我哋嚟到你嘅面前，將一切憂慮、恐懼同埋疑惑交託俾你，求你賜我哋堅定嘅信心，讓我哋喺試煉中仍緊緊咁抓住你嘅應許，幫助我哋喺每日生活裏邊活出對你嘅信靠，用喜樂嘅心榮耀你嘅名。求你保守我哋嘅意念，使我哋專心仰望你嘅大能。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名字，阿門。